係咪你要食蛋撻啊？嚇！邊個想食蛋撻啊？我唔食蛋撻㗎，媽咪。媽咪有得食啊？哦，媽咪中唔中意食蛋撻㗎？中意㗎。公公中唔中意食蛋撻啊？你一個，嗰邊一個。爸 B 唔一個啊？嚇！咁點樣啊？得3個啫喎，你數俾媽媽聽邊個食邊個啊？邊個一個啊？爸 B 一個㗎啦，係通粉嘅。哦，爸 B 一個係通粉，咁跟住咧？我想通粉嘅爸 B。哦，蛋撻咧咁？蛋撻都唔得，你都得。哦，我又得，即係媽咪得。我都得。哦，桃桃得，同公公都得，係咪啊？即係爸 B 唔得蛋撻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哦，咁慘啊！哦，我有得嘅，媽媽得嘅。咁哦，桃 B 又得3個咋？咁爸 B 咪冇咯，冇蛋撻咯。哦，公公得係咪啊？好啦好啦。